我叫阿 May，我住喺曼城，我照顧緊我個老公，記憶方面就差啲啦，身體方面嘅官能都差咗嘅，有陣時好似佢即係各方面都唔係好差，但係記性方面咧就真係差啲啦，同埋咧性情咧就唔煮嘢唔記得熄火咧，佢係唔記得嘅，有陣時間中會唔記得嘅。咁呢樣嘢我要好留心咯。咁起居飲食啊各樣啊，之前就但佢有佢即係能力弱咗咯呢幾年。又係老婆啦，又係照料者咯，就係咁，同埋變咗好似自己有少少有啲壓力咯，就變咗個人要分擔喺心理上各樣分擔咗一啲出去，就一句講晒就係有啲壓力咯。我哋兩老都係唔係識英文噶嘛，咁都需要求助嘅。有陣時雖然而家係有啲地方係有翻譯，但係有陣時好似喺書信方面，我哋又唔識睇唔識英文。我唯一揾地方求助嘅就係慧賢社。咁有陣時我喺屋企咧，俾個老嘢激親咧，我有時都好揾地方抒發嘅時候，我都會走嚟慧賢社。因為慧賢社都係好似一個家庭咁嘅樣，可以話係我第二個家庭啦。我有陣時喺心理上我都幾依賴佢嘅。咁有時慧賢社又會做好多啲講座啊，常識俾我哋呢啲老人家知道各方面嘅嘢。我都好中意佢哋，尤其是佢哋舉辦嗰啲講座咧，我都好中意，我好一定嚟嘅，我好中意嘅。一方面可以俾自己吸收下啲知識，第二方面佢哋嗰啲工作人員啊，各方面咧好友善，好溫和嘅，咁嚟到我會有一種好親切感咁咯。喺生活作為一個照料者咧，喺生活上有咩改善啊？咁我想講下嘅就係話如果可以嘅話，慧賢社係咪可以去俾多啲有時啲講座啊，或者我哋啲老人家方面嘅嘢唔識嘅，尤其是好似而家好似照顧啊年紀大老人之外嗰啲咧，俾多啲知識佢哋。我覺得我哋班老人家咧有咁嘅需要咯。咁嚟到就開心啲咯，見到一班志同道合嘅長者照料者嚟噶嘛，咁大家傾開偈，傾開啲有陣時啲激氣嘢嗰陣咧，我都話盡量放開心情，唔好咁猛啦。咁我又佢開解我又好，即係對方同我傾偈開解我又好，我開解佢又好，我都希望佢哋係咁。我有陣時咧，我就會走嚟慧賢社，同慧賢社啲人傾下偈啊，同埋慧賢社都有好多會友啦，我叫佢嚇，咁都會舒緩下我自己，放鬆下我自己嘅。